各位家長晚安啦！大家食咗飯未咧？係啊，我都有啲肚餓。唔緊要，唔緊要。我哋咧個目標咧係1個鐘頭嘅，咁1個鐘頭內咧，希望能夠將學校成個發展咧同大家講嘅。咁首先咧，校長咧代表全體嘅因為今日好多朋友咧在線啊，好多家長，咁所以你見我咧一路講下，一路望下呢邊。咁首先咧，校長咧代表緊全體嘅老師啦，多謝各位嘅家長嚇。喺呢年裏頭咧，對學校嘅信任啦。學校咧係一所對一個新校長嚟講，學校係一個大嘅家庭。呢個家庭咧，俾我感覺相當好嘅。我喺舊校嘅時候咧，我嘅其中一個工作咧係處理好多唔同嘅問題啊，包括咗可能係當中投訴啊。我諗我處理投訴嘅嘢咧喺舊校好多，但係咧我係做咗7年嘅校長之後咧。其實咧，好坦誠講，我哋家長真係揾我嘅數目咧係好少。其實唔係學校無敵啊，而係因為我哋知道我哋嘅家長好錫學校，好多事情發生咗嘅時候，佢都願意走嚟同我哋嘅老師去傾談，然後一步一步解決好多問題。呢個咧就係對我嚟講好大嘅感受。校長嚟咗9個月啦。我其中一個好大嘅感受係可能我由一個前線嘅老師跳到做緊我而家做校長嘅工作嘅時候咧，我好珍惜咧每一分鐘同我哋嘅小朋友相處。我形容我哋嘅小朋友咧係我哋嘅寶貝嚟嘅。智年嘅老師咧好錫小朋友，校長亦都好重視每一個小朋友。我同小朋友相處嘅畫面咧，喺9月頭嘅時候咧，其中一個印象我好難忘嘅。我哋學校咧好靜到一個位置，就係我有啲朋友過到嚟嘅時候，佢會同我講：校長啊，點解你啲同學係咪翻緊學啊？咁啊，我話啲同學翻緊學嘅喎，咁但係點解間學校咁靜咧？靜係咪好咧？其實我一路都諗緊呢個問題。我見到我哋小朋友咧個頭係耷耷地嘅，頭耷耷嘅，頭耷耷嘅意思即係話其實佢個信心唔係好夠。我跟住咧係翻查咗我哋以往好多唔同嘅比賽啊，咦，好似我哋嘅小朋友嘅比賽少啲喎，所以我第一件事做嘅工作就係將我哋所有嘅比賽全面拉嚟學校度，重新令我哋嘅小朋友有機會比賽。有機會比賽嘅時間咧，可能大家會諗啊，校長，我哋係咪好重視攞獎啊？校長唔係嘅。你留意下，我第一個 post 嘅時候係我哋嘅小朋友打乒乓波，我哋嗰一日咧應該係攞到第8名嘅，但係對我嚟講，我係零的突破。零嘅突破係咩？因為我好重視每個細路仔，佢行咗出去代表緊學校，嗰個就係我哋好重視嘅每一個 moment。攞唔攞到獎係其次嘅，有時攞獎係天時地利人和嘅，唔係個細路仔有冇努力，我哋要肯定我哋嘅小朋友嘅努力。第二個故仔咧，係當我喺學期頭有一次，我覺得要帶班小朋友出去乜嘢咧？去擺檔喎。咩叫擺檔咧？我又問我啲同事啊，其實我哋多唔多時間出去俾小朋友同其他社區人士接觸啊？唔多喎。咁當時我就做咗決定，就話不如咁啦。啱啱警局嗰邊咧有一個活動喺我唔記得寶林定咩啦，不如我哋去試下參與呢個活動啦。當時咧我就落手落腳帶住班小朋友一齊做。班小朋友咧喺同我一齊做嘅過程中好開心啊，同校長一齊做喎。咁啊，我哋做下講下乜嘢叫將軍澳歷史啊嗰啲嘅時候，我就問咗個問題不如咁啦，校長咧而家同你一齊 share 個檔案嚟做啊。當時嘅小朋友望住我，校長啊，點樣將個檔案做 share 啊？我話：咦，你唔識 share 啊？6年班嘅小朋友要識嘅喎，但係佢哋少經驗，佢哋少體會。然後我就問佢：你可唔可以俾個 email 我啊？但係當佢哋要用個 email 嘅時，都顯得有啲困難。喺嗰刻我就會明白到一樣嘢就係，我哋嘅小朋友好乖嘅，但係如果佢哋再係喺呢個模式之下咧，我哋嘅咁乖嘅小朋友，我哋嘅寶貝咧，喺個社會上面，我哋會比下去。校長叻乜嘢啊？校長最叻嘅地方就係人工智能。我係講緊創新科技。我喺學界當中係領羊嘅角色，係負責去
我會問一樣嘢就係，我睇緊個將來，當我睇緊將來係咁嘅時候，我要為我嘅小朋友做事情啦。校長嘅工作係要帶領住所有全體嘅同事，為我哋今日嘅小朋友做事情。因為咧，大家可能唔知道啊，學校咩叫學校？學校真正嘅定義係咩？學校真正嘅定義就係每一個小朋友放喺學校當中，我就係佢哋嘅爸爸。所有老師都一樣嘅。所以如果當我哋諗到一樣嘢，自己嘅小朋友而家我哋面對緊嘅困難嘅時候，我哋係咪應該為我哋嘅小朋友擬定我哋嘅未來，為我哋嘅小朋友準備佢嘅裝備？尤其將來嘅世界變得咁複雜嘅時候，我哋更加要利用到我哋嘅能力，帶我哋小朋友向前行啊！呢個先係作為一間學校，作為一個校長需要做嘅工作。咁所以咧，我就走去同我啲同事講，智聯嘅一班同事咧係非常非常好。我相信坐喺度嘅家長都感受嘅，或者喺鏡頭嘅家長都會感受。智聯嘅老師係會走去同你傾，佢會同你一路細化。我哋好希望能夠我哋小朋友行得更加遠，咁就係正正呢個原因，我就俾咗個任務俾我班團隊。今日咧唔係校長講得多啊，校長咧只係蜻蜓點水做下啲過渡，真正嘅工作應該我會交翻晒俾我所有嘅主任。我想俾大家咧，應該俾多啲掌聲我啲同事，因為我啲同事係為細路仔擬定緊未來嘅發展方向。呢個亦都係智聯嚟緊下一年，我哋會去盛放，去俾其他人去知道嘅一件事情。所以咧，大家唔係好介懷，應該你要影PowerPoint，你隨便影得噶啦。係啊，你想同其他人分享，甚至我哋嘅家長，以至唔係我哋家長隨便，因為我哋嘅目標係話俾人哋聽，未來嘅教育其實係應該咁樣走動。我哋睇緊嘅東西，我哋都對我哋嘅東西有信心。咁第一個咧，我想 show 俾大家睇咧，就係下年嘅時間表。點解下年嘅時間表會喐咧？最主要嘅原因就係大家會發現，你點樣編個課擔都會有一樣地方，就係總有啲日子係禮拜五放多啲假嘅，總有啲星期係特別少，所以我哋會將個時間表改動，變成行 cycle 制。cycle 制嘅好處係咩咧？亦即係話，所有嘅課時，亦即係話唔會因為缺席咗啲咩地方而導致咗冇咗嗰一日，亦即係話視藝科會有翻視藝科，係我哋會行 cycle 制。但可能大家話咁 cycle 制咁啊，我要日日記，唔使擔心，校曆嗰度會寫明邊一日即對應翻個 cycle 係邊一日子，所以大家睇翻校曆，你就可以執到書包。但係大家望下咯。喺下晝嘅時間，一路上下上晝課堂、上晝課堂、上晝課堂。下晝大家望下，綜合課嚟嘅週會。咩叫綜合課啊？因為我哋要打破框架。打破框架意思就係下晝我哋係咪仲係需要上堂啊？係上堂，不過我哋唔再係做科目上嘅學習，我哋將會解放咗好多好多嘅活動喺晒下晝會出現。個目的係咩？大家去諗下，以前我哋讀書嘅時候，點解你返半日學你學得晒啲嘢嘅？其實係學得晒嘅，只不過當我哋個課堂用得唔夠精準嘅時候，我哋不斷重複。大家諗下，試諗下，你朝頭早上完堂，上到下晝就繼續上咧，其實好攰嘅。哪怕一個小朋友1年班、2年班做到6年班都好，其實好辛苦嘅。點解我哋唔可以將個課時係變返時間俾小朋友行出去學習咧？咁依家咧，大家會聽到我同事去解釋。咁我哋下晝嘅課時就會變成一個綜合課。嗱，綜合課係做緊啲咩㗎？你想知道嘅話咧，一陣間大家望下，我哋就會牽動咗新嘅一個改變喺背後。而呢個改變係希望能夠將我哋嘅時間還翻俾小朋友，令到我哋嘅小朋友學習得更加多。好啦，咁第一個邀請咧就話張 Sir 啦。張 Sir 咧。張 Sir 先係咪？係啦，咁就交俾阿張 Sir 講乜嘢咧？講我哋第一個舉措就係 AI School 嘅概念啦。好，咁我將個時間交俾阿張 Sir 啦。